呢一個單位咧就係96方嗬，剛先講嘅咁啊65萬嘅總價，咁而家係中意在圍南海岸呢一個咧，想話買翻個3房單位嚟養老，咁呢條片應該係可以值得大家去睇翻嘅。Hello， 龍神節阿龍啊！龍神節嘉嘉，今日咧同嘉嘉咧嚟到咗我哋昨月圍南海岸呢一個小區啦。咁啊，之前嗰套咧講咗賣出去咧，放咗出街都冇幾耐都賣咗啦。啊，今日咧我哋又揾咗一套3房嘅單位啦，而且咧價錢咧係比之前嗰套咧仲要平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係96方3房2廳2廁嘅，一個大露台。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非常唔錯嘅二手單位。咁總價都65萬就可以拎低噶啦，而且咧價錢咧仲可以劈翻刀吓，你同業主睇啱先啦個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嗱，咁我哋自帶嘅一個商業體啦，咁有我哋嗰個永輝商業超市啦，嗱 M 記都有嘅。咁啊就跟住咧就重慶火鍋店啦，係嘛，呢啲係啦，冇錯，啲古文啊，呢啲奶茶店啊、蜜雪啊、冰城啊，呢啲都有嘅吓。咁啊都睇到啦，嗱，其實佢嘅商業氛圍咧係非常之濃郁嘅，非常之好嘅吓。咁啊，如果話即係想喺呢邊定居啊，或者養老嗰方面嗰一 part 咧，就係會更加適合啦，係嘛？咁而且我哋呢邊過去沙田地鐵站非常之近嘅，因為一線臨心嘅地方啦。咁門口咧出到嚟就有我哋個公交巴士站係啦，咁啊佢都係有嘅，好方便嘅吓。咁加上而家翻我哋嘅萬達日都好強喎，你啱啱開車過嚟咧，都係7-8分鐘咧就到達咗呢個樓盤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嗱，咁啊佢自己本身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巴啦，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個巴士站。公交巴士站係啦，冇錯嘅。咁我自帶就有啦。咁啊，如果係去沙田地鐵站，哇，直接就坐到總站，翻嚟呢度咧落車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係咪啊？我哋直接就有小巴直接去到沙田地鐵站嘅，咁啊接駁翻我哋個地鐵翻到各大口岸啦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啊睇翻咧，嗱，我哋呢條街呢個商鋪係全部都已經開晒咗噶啦，成條街成個小區周邊咧嗰啲商鋪咧都係已經開晒噶啦吓。我哋上一集咧係狂掹過嚟掹過嚟咧就可以睇到樓下商鋪啊，同埋嗰啲小食檔啊，啲全部都係開晒咗嘅。係啦，嗱，咁呢啲 K 歌沐足啊，係嘛？呢啲係有嘅，係嘛？中唔中意行遠嘅咧，就喺樓下都有噶啦，係咪啊？加上咧，嗱，我哋高架巴士站就喺入門口呢度有啦。呢個生鮮超市都好大喎。係啊，佢呢嗰邊都有門口可以入。冇錯嘅，咁啊，你話想話買餸煮飯又好，行下超市又好，都係好方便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呢個超市都可以解決晒我哋生活所需嘅。係，包括我哋落樓下咧，亦都係有我哋啲走雞檔啊，包括咧臨街嗰啲旺鋪啦，都係有嘅吓。走雞檔我係喺嗰度。係啦，比較多一路去都係噶啦吓。咁啊，飯店咧都係有嘅，包括呢啲脆卷啦、湖北脆係嘛。係啊。都係有嘅。而且就圍南海岸呢個樓盤咧喺呢個位置都係算比較旺，非常之大，有商業配套嘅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係嘅，嗱，咁啊對面又有嗰啲雙脆館啦，你都係食嘅嘢咧，全部幫你行落到樓下就可以解決到噶啦。無論係行去自己個樓下，或者對面嗰個樓盤嘅樓下都可以。其實自己樓下已經商業配套齊全噶啦，就唔需要話去到樓過。如果話中意去遠啲嘅行嘅，就去萬達嗰邊就得啦。乜都有就吓。
冇錯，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就係96方嗬，剛先講嘅，咁啊65萬嘅總價，咁而家係中意最為南海岸呢一個咧，想話買翻個3房單位嚟養老，咁呢條片應該係可以值得大家去睇翻嘅。而且呢套單位咧一直都係業主自己自住嘅，入邊嘅裝修品質啊，同埋家私家電啊，都係用呢個品牌嚟做嘅。好啦，咁啊我哋依家跟住鏡頭先上去同大家介紹翻先。等下見。等下見。嗱，咁樣我哋上咗呢一個3房嘅單位啦。嗱，呢間呢度出嚟咧就2 lift 4房嘅，係啦，所以做門做火啦，呢邊位置係啦。嗱，咁啊呢度位置係自己使用噶啦，係嘛 ？OK 啦，咁啊接入嚟睇翻先。咁入嚟呢個位置咧，嗱，佢呢個生活露台啦，唔係呢個位置咧，入戶花園咧，係贈送翻俾我哋自己使用嘅。咁做個定制鞋櫃啦，同樣都係文窗啦。文窗嘅。係啦，即係翻嚟啦。唔開燈嘅話，都唔擔心呢度話好暗咯。冇錯嘅，咁樣呢度位置咧，嗱，做個餐廳位置啦。如果係當其時咧，我哋係有介紹嘅一套嘅。可以放咗個係圓台嘅呢個。係，俾個擺圓台嘅。人位嘅係。冇問題嘅。廚房位置咧又夠闊落啦，嚇。咁呢個腰字人嘅操作槽咯。係啦，嗱，咁呢啲咧就比較老土少少啦。美德，都係美德。依家都可以換翻啲新淨少少嘅煮食爐啊、消毒櫃啊，都係有嘅，係嘛？係啦，而且呢個雙開門嘅大雪櫃咧有啊，全部都用美德牌子喎。係啦。呢個業主咧對呢個產品質量咧都係非常之認知嘅。呢度都係仲有文窗啦，嚇。OK 啦，翻返嚟睇翻我哋呢個客廳啊。客廳咧都比較寬闊。客廳4米一個開間啦，其實都係大平層咁嘅感覺㗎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啲業主咧就應該係我猜咧都係潮汕人嚟嘅，咁佢啲裝修風格咧都比較古色古香，係嘛？係。啊，再睇翻我哋呢度位置，睇翻呢度。雖然話我哋呢一套單位咧比較高樓層，嗱，我就望翻花園，其實都幾舒服㗎喎。係嘛？咁啊，呢度望過去咧係冇咩遮擋啦，係嘛？睇到打開窗嘅話都係好斜風呢面。係啦，咁啊最遠處一個山景都睇到嘅，係嘛？咁啊中意喺呢度一線臨心嘅地方買嗰個單位咧，又分3房嘅，呢個單位都可以考慮翻嘅。咁位置咧呢度可以擺翻個茶台，可以夜晚。本身就有茶台啦。係啊，換咗翻嚟嘅。係出邊㗎啦啊。OK 嘅。有呢個電視啊、空調啊都係有塞喎，而且呢個空調嘅話業主都係唔會搬走嘅。係啦，咁啊三星嘅電視啦，呢個都好全屋都係嗰啲瓷片上牆喎，佢裝修成本都貴下喎。瓷片上牆嘅話咧，都係住個10幾年啊，都係覺得仲係好新淨嘅。冇錯。咁啊睇翻我哋休息區啦，咁啊休息區咧係3個房間2個洗手間啦，咁睇到第一個房間嘅話咧，咁都係嗰啲住個痕質都係有啲舊嘅嚇，咁啊都係如果係中意嘅都可以換翻啲床墊啦，或者床褥嗰啲咁樣嘅。定制衣櫃都係有㗎啦。但係翻邊一樣？過嚟咧，我哋嘅東區洗手間啦，東區洗手間咧佢係冇做呢個乾濕分離嘅，呢個馬桶啦同埋新管啦都係文窗嘅設計嘅。咁我哋睇翻第2個休息區啦，同樣嘅咁佢係做咗個榻榻米啦，咁定制櫃啊呢啲都係有嘅，個書台係嘛？咁都係冷氣機咧都係美德嘅，都係有㗎啦再翻過嚟呢邊咧係個主人房，主人房係個套間嚟嘅，呢邊咧就可以做到3年。呢個業主咧就冇做呢個乾濕分離咯，就將呢個熱水器嘅淋浴咧做翻咗呢一邊嚟嘅。家認為咧，好似做翻喺呢邊咧就好似比較舒服啲啦，做翻個推拉套門。佢洗衣機都擠啦。係啊。呢度位置喎。主人房位置睇到啦，主人房係大啲啦，咁啊呢度位置咧就係放咗個成2米嘅大床啦，係嘛？咁啊都係呢度睇翻啦，定制櫃係租得床尾呢頭位置啦，咁都係位置空間都仲有成700公分咁闊嘅，780公分咁闊嘅，係啦。咁同樣咧呢邊朝南向啦，同我哋主露台個朝向係一樣嘅。主人房就比較咯。冇錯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係價錢咧平啲咧，可能你使翻少少錢執一執佢咁樣咧都住得會比較舒服好多。都唔使點樣執㗎，睇下啲瓷片啊都係仲係好新淨嘅。個房間咧可以執佢咯，或者換過咗嗰啲牆墊啊嗰啲就 OK 啦。係啦，咁啊我哋呢個單位咧就96個方啦，依家目前我哋掛盤價咧係65萬嘅，亦都可以睇啱，都揾業主斟翻價錢都係冇問題。
係嘛？話單價都係6000幾啫喎。係啊，所以話咧 OK，性價比係非常高嘅。係啊。喺我哋再為南海岸咧，佢個自帶嘅商業配套都非常齊全。而且樓下箱底咧係非常之豐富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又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係中意再為南海岸對呢個小區有興趣，咁都可以不妨上嚟睇翻嘅嚇。咁呢度賣嘅二手單位咧都非常之多嘅嚇，可以做一對比。好 OK，咁我哋今期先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期節目再見啦。下期見，拜拜。